你班走狗死晒啦！亂債去上！仔仔，行出！小作死！勾你三魂七魄！還翻俾你！我以為你為咗江山先練葵花寶典，原來係為男人，仲有咩英雄氣概啊？你妒忌咩？江山同人，我隨手可得。你以為天下人都任你擺布啊？淨係令狐沖已經有咗盈盈同佢師妹，佢肯要你，你都係排第三啫。令狐沖，人心真係難測。既然係咁，就大家都唔好拆啦。聽日我哋一齊離開呢度。吸星大法！危險啊！令狐沖，枉我對你一番情義，處處留三分力。你竟然對我落咁重手，係咪虛人於上哈？而家大敵當前，我哋唔好內訌。師兄，你真係對佢留三分力，點解淨係唔殺死佢？我唔理你係邊個，我哋之間再冇情義，只有仇恨。仇恨？你係為咗報仇，又為咗呢兩個女人啊！好，你咁負心，我要你睇住呢兩個女人死喺你面前。葵花羅兒大法，聖松林啊！想彈頂俾先，這裡一不安全。廖劍勢，大飛手，柯劍勢，落劍勢，睇你講到邊個？九劍合一，仔仔。你同天下人一樣咁負心，又何必救我？我真係想知道，嗰晚同我一齊嗰個女人係咪你？我唔會話俾你知，我要你後悔一世，要你永遠記住我。詩詩，你父親，你話俾我知，你係詩詩啊！